今日介紹呢間尖沙咀抵食過放題嘅和牛燒肉啊，人均200零蚊咧就食到和牛燒肉啦。首先係呢個8蚊嘅薄切牛舌，每人限叫一碟，以為8蚊嘅質素咧唔放高，點知好好食，牛舌帶有少少嘅爽口，輕輕一燒有炭香同埋牛香味，唔係放題嗰種薄切牛舌嘅質素，性價比超高。同行燒牛舌嘅專家教路啊，先燒第一面嘅牛舌，直至佢出水先至反面，果然每一塊都係金黃色。然後呢個燒牛頸脊超大塊，油花均勻，肉味濃，推介大家叫呢一個。跟住呢個和牛空三角腩，採用嚟自日本岩手縣嘅陸奧牛，帶有雙降嘅油脂，咬落係有牛香，同時肉質都緊緻，會有啲肉感嘅。原來陸奧牛嘅飼料咧係加入咗威士忌粕，所以咧會帶有淡淡嘅甜味。跟住呢個和牛壽喜燒咧係即場隻燒嘅，加埋呢個黑松露嘅蛋汁，非常之滑，黑松露咧都幾濃噶。跟住想試下佢個厚切牛舌，係彈牙係爽口，亦都好食嘅。但係論性價比咧，8蚊嘅薄切牛舌咧絕對贏晒啊！雞爽肉咧都係必叫嘅，咬落非常 juicy，肉質係彈牙。然後呢個蟹肉海膽月見飯，蟹味咧非常濃郁，不過咧就蓋過咗海膽嘅味道，食落咧都係蟹黃嘅嗰種鮮味比較多嘅。有指雞肉生，每塊雞肉都好大塊，不過咧就有少少太鹹啦。燒鱔片好爽脆，但係如果佢能夠配埋個鰻魚汁咧，我相信會更加好食。雞泡魚乾咧就正常發揮，炸白蝦咧就唔建議大家嗌啦。飲品方面咧，Sapporo嘅生啤做緊買1送1，一路食燒肉一路飲啤就非常爽。我哋5個人食咗咁多嘢咧，埋單都唔使1400蚊，人均只係280蚊啫。中意記得 like and share，你又寧願食放題定食呢間燒肉店呢？留言話俾我知，下條片再食過，拜拜。